視力冇價喺香港視覺護眼中心，我哋致力守護你嘅視力健康。無論係小朋友、成年人定係長者，我哋都提供全面而專業嘅視力檢查服務。小朋友方面，我哋採用專門測試，確保結果準確，全面保障佢哋嘅眼睛健康。成年人方面，透過先進嘅眼睛掃描技術，我哋可以及早發現例如青光眼或者糖尿病、視網膜病變等問題，幫助你保護視力。同時，我哋為小朋友提供科學有效嘅近視控制方案，減慢視力惡化。至於成年人啦，我哋提供多種解決老花問題嘅選擇，例如多焦點眼鏡或者特製隱形眼鏡，滿足唔同需求。長者方面，記得你可以使用醫療券喺我哋中心進行視力檢查同配眼鏡，為你提供貼心方便嘅服務。視力係你嘅寶貴資產，即刻致電21530008聯絡我哋，或者上網預約，俾我哋用心照顧你嘅眼睛，令你可以盡情享受精彩人生。See well, look great。